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indy。今日睇呢套別墅呢，同以往嘅產品真係唔一樣噶。喺珠海嚟講，呢種產品係非常之少噶。呢個係一個獨棟嘅別墅，佢喺高爾夫球場下邊嘅一個別墅，亦都係喺我哋鳳凰山腳下嘅一個別墅，亦都係我哋情侶路旁邊嘅一個別墅。佢嘅地理位置非常之好，但係佢真正嘅競爭力係呢個產品嘅獨特性。呢個係一個90年代嘅別墅啦，當時真係可能土地比較多，所以嘅話呢度嘅花園呢真係獨一無二咁大噶。你現時見到嘅呢個花園，毫無遮擋嘅一個花園，去到差唔多9000尺，但係我哋嘅建築面積嘅話係唔大噶，只有400幾平方嘅一個別墅，一共係做咗2層噶。咁佢係一個90年代嘅一個建築風格，所以嘅話你買呢套別墅落嚟呢，一定要重新去裝修啦。但係佢嘅格局係非常之好㗎，你睇下當時90年代做出嚟嘅嘢係我哋嘅一個日本嘅發展商去做㗎，所以嘅話你睇到呢種採光同埋呢種格局，佢嘅舒適性係好好㗎。佢唔似現時我哋珠海賣嘅一啲別墅，全部都係好多層㗎，佢只有2層。咁呢度呢，一樓呢就係佢嘅一個我哋講嘅唔係居住區啦，就係呢一啲功能區，包括有廚房、客廳、餐廳同埋我哋洗手間呢啲簡單嘅一個區域。咁呢個位置呢，你都可以間一間玻璃房攞嚟做長輩間，或者係做我哋嘅一個陽光書房，都係 OK 噶。咁最主要呢，就係呢度嘅景觀係非常之好噶。我哋上嚟2樓睇下佢嘅景觀。呢間係有成600尺嘅一個主人房，你睇下呢一種景觀，你出到嚟就係聽到蟬喺度叫，同埋呢度真係綠油油嘅一片。呢一間屋嘅價錢只需要你喺香港買一套普通住宅嘅價錢，你就可以攞嚟啦。一個小目標可以買3、4間，性價比係好高噶。你睇下呢啲格局，佢俾到你嘅可能唔係全新嘅裝修，唔係最新型嘅產品，但係俾到你嘅一定係超強嘅一個舒適感。你睇下主人房呢邊仲有一個後邊嘅露台，呢啲係咪好似宮崎駿嘅漫畫入邊嘅一個漫畫啊？你睇下呢邊呢，全部都係最優質嘅圈層，包括董明珠都係住喺呢一個小區噶。所以你嚟到嘅話，買嘅一個好好嘅資產，同埋一個好好嘅圈層，上邊都係房間，全部都係客房，一共有4個套間噶。呢一度嘅話呢，可以令到你享受到珠海最休閒、最接地氣嘅一個生活。但係同時呢，呢啲唔係高牆林立嘅一個別墅，你同隔離鄰居嘅話呢，亦都係一個好和諧嘅關係。所以呢啲別墅呢，係佢有一定嘅稀缺性㗎。咁當時業主係90年代買翻嚟都要600幾萬，而家只需要2000幾萬嘅一個價錢呢，相對嚟講係比較優質㗎啦。呢個價錢，咁如果你平時揸車嘅話呢，可以行港珠澳大橋，大概1個鐘嘅車程呢，你就可以翻到嚟啦。咁到時我哋呢度嘅話係唐家深珠通道通咗之後嘅話呢，亦都係個零鐘嘅一個車程呢，就可以翻到深圳直達香港啦。咁中意嘅朋友可以下方評論區留言或者 WhatsApp，你下期再見啦。